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。五一我就趕咗返上去肇慶，因為咧睇到呢、一個新聞啊，話好多噸嘅榴蓮啦運到返國內。咁因為咧上年咧我哋咧都係食到最懷念嘅榴蓮咧，都喺肇慶，所以食過翻尋味。今年亦都特登返上肇慶咧尋覓榴蓮。好啦，第一時間咧就去咗麗港新天地隔離呢一間超市嗰度買啦。唔係最平嘅，不過咧我哋其實就揾一個咧識揀嘅，我哋重點咧想揾個識揀榴蓮嘅專家啦，幫我哋揀個靚榴蓮啦。第二個目標咧，我哋都係想食翻啲有品質保證嘅有牌子嘅。係啦，譬如佳玉咧就係最出名噶啦，穩陣啲，因為確保咧嗰啲來源咧可靠啲。食咗佢唔使用力㗎，食咗唔使用力㗎。幾好，全部都係乾包，不過咧就涼鹽就可能再熟啲咧，會更加之好味。咁但係都唔錯噶啦，我哋都有俾佢都有70分嘅。咁所以滿足唔到我哋啊，咁第二日咧即刻再出去醫陽啦，再揾個識開榴蓮嘅，去揾到個咧靚姐姐，咁上次佢幫我哋揀過一個噶啦，咁都唔錯，咁今次再揾佢，哇！我哋呢個榴蓮勁啦，你睇下，開邊嗰個大嗰個係我噶，哇幾開心啊！人哋嗰個拼埋，哇爭好遠啊，好開心啊！咁呢個咧幫我開嗰個姐姐咧，呢一個咧就係咧上次幫我哋揀過一個唔錯嘅，今次咧特登翻去見到佢就捉住佢，幫我哋揀，佢一揀，我覺得呢個 OK 咯，就佢啦，雖然係好大，咁啱我哋開 party， 好啦，大家開嚟睇下。好大個，唔知咧入邊啲肉得唔得啊？一劈開，見佢兩溜，好滿意啦！一拆開，哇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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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！好乾包啊，好大嚿啊，嚿都好大嚿啊，成個手臂咁大啊，誇張啊！跟住呢，即係停不了啊，返到嚟香港，哇，都係好掛住榴蓮。喺母親節前呢，就去咗呢一間咧好出名嘅馬來西亞榴蓮，佢自己有個榴蓮園生記去咗呢度咧就揀咗兩個亦都係拼下，我個又係又係好大個啊，跟住最終揀咗兩個，一個黑刺，一個青龍。得唔得？你睇下。哇！呢個靚，呢個靚啊，係啊，大家知啊，好靚啊，呢個都咁就馬來西亞啲榴蓮咧就核就比較大，但係咧就香濃濃滑嘅。唔同食法，同泰國榴蓮真係好中意食榴蓮啊！好啦，有冇網友都好似我哋咁 crazy，周圍揾榴蓮食呢？你哋又喺邊度買啊？大家分享下情報好喎。遲啲再6月啦，6月呢就更加之當造期呢，應該個價錢更加之平，同埋呢應該啲榴蓮更加之熟，更加之香啊！正啊！好啦，好為食啊！嚟緊呢6月啦，6月呢豐開嗰邊有一個叫做麒麟梨呢，就係佢哋嘅特產嚟嘅。6月到啦，就係佢哋當造。後少月後啊，問咗小青啦，後少少6月中到呢，可能仲會比較熟啲，會比較再甜啲。確實日期我哋就要等翻睇翻個天氣啦，同埋睇翻果園個老闆咧提議我哋幾時過去，可能我哋盡量都會希望可以提前1個禮拜通知大家啦。初步咧就睇咗咧個情況啊，因為車程都有啲時間嘅，需要2個零鐘。所以咧，可能咧同埋夏天啦，早啲出門口咧就會冇咁曬。所以小青提議我哋咧如果我哋喺新區出發咧，就6點半到咧好出車啦咁樣。
咁去到嗰度咧2個零鐘之後，去到嗰度9點零，咁啊摘個零鐘行下玩下影下相咁樣，咁跟住就11點到咧就開始離開個果園就去食飯啦。咁啊約摸12點都去到食飯嘅地方。咁啊佢就提議咗一間咧就真有正宗嘅杏花雞嘅杏花農莊。咁佢哋話嗰度咧問過噶啦，嗰度啲雞咧就真係杏花雞嚟嘅。咁可以去嗰度試下。咁食完飯之後咧，大家如果仲有興趣啦，唔攰咧，咁可以散下步啦。咁啊睇翻當日天氣啦。如果太曬嘅，大家介意嘅話，我哋去室內咯，行下博物館啦。咁如果唔太曬嘅，咁可以去江邊望一望，影下相啊，或者個燈塔嗰度。咁跟住先至再回程。咁回程就之後就冇節目噶啦。咁啊初步咧個構思係咁樣嘅。有興趣一齊去玩下嘅朋友仔咧，咁可以咧加我微信。咁我哋到時再聯絡。咁初步咧就冇乜消費嘅，都係譬如你摘嗰啲果咧，咁就斷斤稱嘅，咁摘咗幾多咪幾錢咯。咁跟住咧食飯咪 AA 制咯。咁如果大家自己揸車去就自己搞掂啲高速啊、油費啊或者拼車啊等等啦。咁係咁多啦。咁啊志在係大家一齊見下面啦，一齊去玩下咁解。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有時間有興趣咪一齊去下啦。不過係早啲啊，會早啲。咁啊係咯，話我知啦，有興趣就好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啦。咁啊6月到啦，再睇下點樣啦。咁同埋咧中途咧5月到，如果我再有翻上去又見到有啲咩靚榴蓮嘅，都會同大家分享。你都記得同我分享下你哋嗰啲榴蓮情報啊，好冇？拜拜。